大家好啊，我係寶寶啊。今次呢，我就係介紹曼谷芭提雅5天團。今次呢，我就跟旅行團，跟永安旅行團嘅，係搭香港航空，但係好激氣咯。原先呢就係10點鐘嘅，跟住又改到1點，跟住再改到5點，終於我去到曼谷呢，就已經係夜晚10點鐘啦。最終呢，就香港航空只係補翻我哋每個人75蚊嘅晚餐券，算啦，咁諗住唔好玩啦。點不知今次嘅行程又幾好玩喎，咁就聽住我嚟介紹啦。首先我就介紹下曼谷先啦。因為太夜啦，已經10點到機場，咁啊唯有喺機場食晚餐啦。咁但係真係有驚喜啊！佢個豬手飯同埋佢個燒雞呢，又平又好食，呢個真係值得推介啊！咁呢個就係第一日嘅行程啦。今日呢，我就係介紹曼谷嘅火車鐵路市場。佢每日呢就係得4班嘅啫，所以你 miss 咗一班呢，就要再等4個鐘頭噶啦。鐵路嘅兩旁呢就有小販同埋攤檔啦。你想睇得清楚啲呢，你就好似我咁要早啲去霸位啦。當火車嚟嘅時間呢，只係5秒鐘呢，啲攤檔呢就全部可以收起晒呢，就變翻條鐵路。咁跟住呢，就鐵路就可以行啦，同你呢只係得10 cm 嘅擦身而過，我真係覺得好癲咯。如果大家想試下坐呢條火車呢，其實可以喺曼谷搭車嚟嘅。咁呢個我都覺得幾得意嘅，我都推介嘅。不過如果你哋自己嚟呢，就要睇清楚班次啦，每日淨係得4班火車嘅啫。今日我哋去呢個曼谷嘅水上市場呢，都係曼谷歷史幾乎最悠久嘅一個水上市場。咁雖然呢 KK 園事件呢，但係都有好多遊客，但係呢導遊話已經少咗好多噶啦。呢個近100年嘅水上市場呢，佢兩邊呢都係一啲木屋咁樣啦，其實係啲攤販呢喺度住嘅。佢呢度主要呢就係賣燒烤啦、椰子冰啦、糯米飯啦、船麵啦，尤其是船麵呢就係最出名嘅。咁佢哋可以呢喺個船度呢攞住一支槳咁樣呢，熱辣辣咁樣兌碗麵俾你，咁我都覺得幾得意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可以試下呢個船麵。呢個咁完整嘅水上文化，怕者都係曼谷先至有噶啦。如果大家嚟呢，都要參觀一下啦。嗱，我哋坐低咗啦，佢真係好靚啊呢一度。咁佢因為我哋係跟永安旅行社啦，咁佢一早已經幫我哋安排定大家又係芒果糯米飯，係不停嘅芒果糯米飯，又係好食嘅。嗱，其實呢個咧係我哋個團菜嚟嘅啫，即係旅行團嘅，好誇張喎！其實我哋係8個人嘅啫。嗱，有佢嗰個我都唔知點
個係咩菜？即係泰國嘅菜，唔知咩，好似莧菜咁，又唔係莧菜，豆苗又唔似豆苗咁啦。咁有呢個蛋啦，有呢個肉碎啦。唔係呢個公仔咯，呢個蝦啦，係啦，呢個食咯。跟住有雞翼，時間一樣咯，一係叉，一係筷子。有湯。哇，基本係食唔晒嘅，即係佢個食用都係 OK 嘅，佢個食用。蝦隻蝦。呢度係曼谷一個地標嚟㗎，咁佢基本咧都係沿住一個河流而建㗎。咁呢個係人氣夜市嚟㗎，佢叫做 Asiatic the River。咁佢本身咧就可以由朝玩到晚，咁同埋因為佢係海邊啦，咁佢會有啲即係夜晚嘅觀光船咧，俾啲遊客去玩㗎。咁我哋都喺度由朝玩到晚，咁我哋喺度食埋飯啦，咁同埋我哋夜晚咧都係上去觀光船嗰度玩，同埋有人妖表演嘅。呢一個都係一個唔錯嘅呢一個。咁佢本身好似一個商場咁樣啦，咁有食店啊，有鋪頭啊，賣衫啊，賣甜品啊咁樣啦，即係都係一家大細去玩，亦都係一個好地方嚟嘅。咁到夜晚咧又另一番天地，咁其實呢一度咧都係值得嚟一次嘅。佢呢度咧就有摩天輪啦、鬼屋啦，同埋有旋轉木馬，小朋友都玩得好開心嘅。我哋玩到夜晚呢，咁我哋就自己 join 咗呢個觀光船，咁係自費嘅，係1300泰銖一位嘅。咁裏邊呢就有表演啦，咁有自助餐啦，同埋有燒蠔啊、燒海鮮咁樣嘅。咁除咗咁之外呢，佢有2層嘅。咁上邊嗰層呢就可以俾你上去睇夜景嘅。佢船下低嗰層咧就係冷氣艙嚟嘅，咁當然係有玻璃可以睇到啦。咁但係樓上嗰層咧就係冇冷氣，咁當然你會睇得清楚啲啦。咁同埋佢會有啲人妖表演，人妖都好靚嘅，真係唔錯嘅，佢哋個個都好靚嘅。佢會邀請你同佢影相，但係如果你同佢影相咧，你記住要俾錢喎，唔可以唔俾錢嘅喎。而家介紹呢就係曼谷嘅吞武里海鮮市場，呢一餐呢就係自費嘅。佢好似我哋西貢咁樣啦，但係佢比我哋西貢嗰啲大好多啦。佢有生啦，有熟啦，有新鮮有冰鮮，你可以自己去挑選咯。但係價錢一啲都唔貴。而家見到呢一啲呢，就係已經燒咗噶啦，好似燒魷魚啦、燒魚啦。熟嘅蝦啦，咁全部燒晒嘅都有嘅。因為我哋好早嚟啊，所以而家咧都未有人㗎。咁我哋揀完晒之後坐低咧，就已經有客人嚟到啦。我哋最終咧就揀咗呢一間啦。咁我哋揀咗龍蝦啦。燒佢哋嘅河蝦啦，佢哋嘅河蝦好出名嘅。咁有燒蠔啦，仲有燒螺。
佢呢度啲河蝦真係好大隻啊，同隻龍蝦差唔多大，真係好抵食，好正。哇！你睇下我哋買咗幾多嘢？榴蓮糯米飯，買咗呢個當咗糯米飯。哇！呢啲你睇下好似咧，我哋去咗金魚街買金魚咁樣啊！我哋去咗金魚街買金魚啊！你睇下買咗幾多飲品？我哋去咗金魚街買金魚啊！好勁啊！呢個椰子雪糕，佢好似唔知有剩6、7、8球我唔知啊。裏邊有椰青嘅，而家我哋翻去食啦。都係60克啫喎，呢個係60克。我哋翻去食啊！嗱嗱聲食啊！嗱，呢一間曼谷嘅 Praboon Cafe 咧，都係一間網紅餐廳咧，都係打卡熱點嚟㗎。咁佢好似馬爾代夫咁啊，咁有好多動物出嚟啊，俾你影相啊，咁你一路食嘢啊，咁一路有啲小動物咁樣啦。其實呢間主要咧都係親子餐廳，咁佢有啲卡通人物啊，有啲恐龍啊咁樣啦，咁最適合一家大細去玩啦。呢間就屬於小橋流水啦，有啲動物啦咁樣啦，特色餐廳啦。而家介紹呢一間呢，就海景魚翅燕窩，咁呢間喺曼谷嘅，咁呢間好出名嘅，已經20幾年前呢已經係好多明星去嘅，咁所以呢，其實佢好多明星嗰啲相啫，就連晒喺架餐廳嗰度，但係都甩晒色㗎啦已經。呢間餐廳呢，淨係得魚翅套餐，係大套餐同埋細套餐，咁冇得選擇嘅。咁我哋嘅嗌咗個大套餐呢，就係1200泰銖，咁佢有啲乜嘢呢？就係一煲大魚翅啦，咁有2個燕窩啦，咁同埋有一個叫做粉絲蝦煲。但我覺得真係好抵食啊！真係值回票價。咁啊，佢啲魚翅呢係好大塊、好厚㗎。跟住咧就要介紹下佢嗰個燕窩啦，因為個套餐咧係跟2個燕窩㗎，咁佢個椰子又夠大啦，咁本身咧嗰個燕窩一打開咧，全部都係燕窩嚟嘅，咁我哋不起食啦，係每一羹每一啖都有燕窩㗎，咁同埋佢又唔會太甜啦，就啱啱好，哇！即係呢個係好好食，好抵食。所以咧，呢間嘢20幾年前好鬼出名。我哋2個可以生。呢個係粉絲蝦煲。係啊，我覺得真係超值啊！嗱，佢仲跟3碗白飯任裝啊！好，而家即刻嚟試下香港好出名嘅魚翅撈飯啦！佢呢度白飯任裝，好攞啲飯先。
個魚翅撈飯俾大家望一望下。嗱，呢個就係香港好出名嘅魚翅撈飯，哇！撈起撈起，咪講笑。等我食啖試試咩環境先啊！好味，我食魚翅撈飯啊，試試先。魚翅撈飯真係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。即係我覺得呢個餐咧，即係港幣大約200零蚊，一人100蚊都唔止咧。即係呢個午餐真係抵到爆，燕窩值回票價，好靚好靚，啲翅好靚。曼谷嘅行程呢，我就介紹完啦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呢，就幫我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啦。好，拜拜。